有冇人啊？房委會職員循例檢查。咩事啫嚇？咩事啊？你知道我哋咁多人住喺度，老豆都冇住啊，冇得住啦，咁點啊？匿埋啦，我哋匿埋。包咪唔好扮冇人喎。嚟啦嚟啦！你好，你係唔通係嘛？係我叫非凡哥。資料顯示咧，你一個人住嘅啫。頭先做咩咁嘈啊？我冇呢個電視啊嘛，你睇個電視幾大，喇叭又大，入邊咁多人，梗係嘈啦。一個人住睇兩部電視。哦，一部睇 TVB， 一部睇 TV， 但係 TV 又細啲 ，TVB 又大啲，唔使轉台。哇！你啲族人都幾大棚喎。係啊，不過死晒。死晒？你咪玩嘢啊！乜你睇到？見到咩啊？你係咪睇到入邊有條靚妹，兩眼反晒白，條脷伸到好長？仲有一隻啊，喺個地度爬緊。唉，你呢幾隻嘢搞到我家無寧日。而家送外賣嗰啲冚唪唥唔敢送嚟呢間屋㗎。幾隻？五鬼滅門慘案啊！你未聽過？電影都拍過幾部啦。唉，真係咩？佢哋呢兩個咧就食嘢啃死嘅，仲有一個咧就沖涼浸死嘅。有個女人仲冤枉啊！喺廚房煮飯，煮煮下燒死。仲有一個咧特別啦，個頭可以360度咁轉，你估佢點死㗎？仲冤枉，瞓瞓啦覺俾人扭斷條頸死嘅，嚟就喺呢後邊。我話俾你聽下，你千祈唔好掂佢哋，啊！你掂親佢哋咧，佢跟你一世，好似我咁，嗰陣時就掂過佢哋，佢跟住我，除非你想過戶啦，你就掂。使唔使揾人嚟搞下佢啊？啲死症嚟嘅，整都冇用啦。你孝敬下佢哋啦，啊咁佢又唔會記住你。嗱，你要餵佢食。點餵啊？掉喺地，佢哋會執㗎。佢哋好似唔係好睺。啊，係啊，我唔醒起，佢哋好聰明㗎。你俾嘢佢食，佢驚會有毒啊嘛。咁所以咧，你就要自己示範，等我哋知道係冇毒㗎，咁佢就食。你當面食俾佢哋睇。唔該，大佬，先食為敬啊！仲有呢招，蠟燭都要㗎，係咁依奶下。咁啊得啦，冇事㗎啦。誒冇到啦，開飯啦！